我自己本身係呼吸系統科嘅，咁你就同大家平時見到腫瘤科醫生咧，可能有啲唔同。咁你就我自己咧係做呼吸科，咁但係因為咧我哋香港大學瑪麗醫院嘅呼吸科咧不嬲都有診斷同埋治療癌症係肺癌方面嘅，咁所以咧今日咧好高興有機會同大家分享一下。肺癌咧喺香港都係最常見嘅癌症。我哋就住我哋香港癌症資料統計中心發表嘅報告啦，咁咧就直至到數據去到前年2023年咧，肺癌咧仍然係喺香港最高發病率嘅癌症。咁喺男性當中咧，亦都係導致死亡最高嘅癌症。咁所以咧，今日咧，我想就住幾個範疇咧，同大家分享一下關於我哋成日講所謂精準治療或者個人化治療。經常醫生同大家講，就算係診斷咗癌症之後，有陣時喺跟進上咧，都有好多肺癌方面嘅檢查要做，或者肺癌方面做咗檢查方面之後，我哋點樣將肺癌分期咧？而分期之後就住嗰個分期肺癌嘅治療方式有幾多種呢？咁到最後呢，我哋亦都好希望做多一啲預防嘅工作。咁就係呢，我哋而家香港大學我哋呼吸科進行緊肺癌篩查嘅研究。咁所以呢，就而家開始呢，就係講緊我哋所謂精準醫療呢係點樣喺肺癌嘅治療方面應用呢？咁我哋係通常呢，我哋發覺呢，有啲疾病，尤其是譬如癌症或者肺癌呢，佢哋呢同我哋嘅遺傳好有聯繫。咁所以呢，我哋希望呢，就住每個病者或者嗰個人口裏邊嗰個癌症或者肺癌嘅特性，可唔可以造就到一啲精準醫療嘅方案，係希望咧就住呢個精準醫療咧對準個病嘅特性嚟處理，可以咧盡量延長個病者嘅壽命，同埋咧個症狀可以減輕，咁亦都可以增進嗰個病人嘅生活質素。好啦，咁講咗癌症咁耐咧，而家講緊肺癌啦。咁你就頭先提過啦，而家肺癌咧其實咧每年嘅新症咧已經衝破咗6000宗㗎啦。仍然係喺男性方面咧，仍然都係頭號嘅癌症殺手嚟嘅。咁癌症咧好多時咧大家都聽過咧唔知點解會有發現到有癌症。咁發現癌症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從醫生嘅角度嘅時候咧，亦都睇到好多時我哋可能照咗 X 光或者照咗掃描，發覺有肺腫瘤咁樣。咁但係其實咧喺我哋醫學嘅角度上咧，大家都見到而家喺熒光幕上邊咧，其實肺癌咧係好多唔同嘅樣子嘅。有啲咧喺個肺度咧有個腫瘤走咗出嚟，有啲咧唔係一個腫瘤，而係咧擴散式喺個肺嗰度咧蒙查查一片片嘅。咁亦都有啲咧係好似個圖上邊喺大家個圖嘅最右手邊有肺積水出現。咁咧其實咧原來咧係內裏咧有肺癌喺度作怪。咁所以咧我哋咧就發覺咧原來肺癌係咁變化得咁多嘅時候咧，個樣子係咁多唔同樣嘅時候咧，我哋都希望咧就住每個病人唔好彩得到嗰個癌症或者叫肺癌嘅特性，我哋去分析就住佢哋嘅分類同埋個分期咧，去睇下入邊嗰個期數去到邊度，同埋入邊嗰個腫瘤嘅特性或者一啲基因嘅特性係去到邊度咧咁樣。咁裏邊可能會唔驗到癌細胞入邊有啲咩標靶嘅基因咧咁樣。咁亦都要就住嗰個病者本身嗰個健康狀況去作出呢啲咁多條件嘅分析之下，去揾一個比較適合嗰個病者嘅治療方案啦。咁當然啦，最理想就係及早發現，而個腫瘤係仲係未擴散，係可以完全切除嘅。咁通常咧，我哋就係講緊動用外科手術嘅方法咧，去切除個腫瘤。咁呢個咧對個患者將來痊愈、完全根治嘅機會咧係最大嘅。
咁所以咧，我哋通常咧就住呢一啲頭先講嘅狀況咧，我哋醫生收到一個新症嘅時候咧，我哋通常咧好多時都會係我哋呼吸科收咗啲新症翻嚟，發覺咦可能有肺癌喎，可能有腫瘤喎咁樣。咁我哋就住咁樣咧，我哋就希望做唔同嘅檢查，去做一啲確診嘅診斷，跟住咧最好咧就係攞到嗰個腫瘤嘅細胞或者所謂活檢攞出嚟，咁你睇下可唔可以攞去做病理分析，究竟佢係邊一個類型呢？同埋咧就係入邊有冇標靶基因呢？咁樣。咁一陣間咧再詳細同大家講咩叫標靶基因啦。咁跟住咧就住嗰個臨床嘅狀況，即係究竟嗰個腫瘤究竟係局部啊，定係話已經擴散咗？咁而就住咁嘅情況咧，去做一個分期。咁仲要睇翻個病者嗰個體能嘅狀況，佢會唔會已經係sorry，會唔會係已經年紀已經係相當大，或者係佢有其他嘅病限制咗佢接受一啲治療呢？咁樣。咁而跟住呢，就住咁多條件呢，我哋就會幫個病人諗究竟乜嘢係最好對佢最好嘅最適合嘅治療方案啦。嗱，咁我哋咧係呼吸科醫生，或者簡稱咧你哋都好多時聽過叫肺科醫生。咁咧就我哋好多時咧都接到唔同嘅新症，就係懷疑咦會唔會係有腫瘤咧咁樣。咁所以咧好多時咧我哋都會就住嗰個腫瘤表現出嚟嗰個狀況，我哋咧就會我哋最容易幫病人做到，我哋呼吸科醫生或者肺科醫生咧就係用氣管鏡嘅方法。咁你就深入去肺部咧，睇下可唔可以攞到嗰個腫瘤嘅組織出嚟做分析。咁我哋亦都而家咧氣管鏡咧，可能大家喺覆診嘅時候都會聽到醫生講，有陣時話要做超聲波鏡嘅。咁你就咁呢啲超聲波鏡咧，有陣時就係我哋發覺咧，而家嘅肺腫瘤咧越嚟越及早火發現，咁當佢係好相對嚟講係偏細嘅時候咧，比起以前已經發現咗啦。以前咧可能咧冇咁多檢查做嘅時候咧，發覺一診斷出嚟已經係唔好彩後期啦，肺積水啦。咁但係咧而家咧我哋發覺咧好多嘅案例咧都係好早期發現。咁好早期發現嘅時候，可能佢係一個好細嘅腫瘤，或者咧其實佢仲係屬於早期咧，佢可能只係影響到側邊肺氣管側邊嘅淋巴。咁所以咧點解醫生會同你講就係用氣管鏡超聲波去探測究竟個腫瘤或者嗰啲相關嘅淋巴結節喺邊度，咁而入去攞組織嘅。咁呢個就係我頭先講支氣管超聲波檢查。咁就係咧其實咧而家啲腫瘤發現嘅時候咧，都唔係個個都咁大個嘅，咁你就好多時咧都係相對比較偏細。咁我哋咧就希望咧除咗我哋肉眼用內窺鏡、支氣管鏡去檢查嘅時候咧，有超聲波可以幫助我哋可以準確地揾到嗰個腫瘤嘅位置，同或者嗰啲受影響嘅淋巴嘅位置咧，就喺嗰度抽組織做化驗。咁而家咧新一代嘅氣管鏡咧，仲有所謂導航鏡。咁咧就呢啲導航鏡咧，其實咧就係等於將電腦掃描輸入咗去電腦嘅程式入邊咧，跟住咧個電腦程式咧就會話俾醫生聽，究竟嗰條氣管鏡入邊嘅路徑個地圖應該點樣行去揾個腫瘤。咁即係其實咧俗稱咧好似所謂打機咁嘅啦。咁咧就咁做咗咁多嘢咧，其實咧我哋咧都係希望，除咗攞到個組織之外咧，我哋可以就住嗰個腫瘤佢個大細啦、影響嗰個範圍啦、有冇入侵其他器官啦，去斷定究竟佢嗰個所謂T 嘅期數，個腫瘤嘅期數，咁再加埋附近嘅淋巴有冇受到影響，所謂 N 即係淋巴嘅期數，再加上有冇轉移我哋所謂 M 嘅期數。咁所以咧，你有陣時會聽到啲醫生講話個 TNM staging 係乜嘢咧？個 TNM 嘅期數係乜嘢咧？咁樣咁就係因為就住呢啲 TNM 嘅期數咧，我哋將啲肺癌嘅病症咧歸類為平時大家聽到嘅由0期至到1、2、3、4期。咁
咁通常我哋講緊呢零期呢係啲好局部，係差唔多真係顯微鏡先可以睇到咁細嘅地方，我哋就叫零期。但係如果呢係屬於早期好細嘅話呢，通常我哋講緊呢係叫做最早期第一期。咁所以點解通常醫生會同你講第一期或者睇落去似第一期，我哋盡量都希望用外科手術嘅方法切除咗攞咗佢出嚟。咁去到第二、第三期呢啲就係所謂嗰啲係去到偏去中期啦。咁咧就第二期開始咧就係一啲所謂除咗有腫瘤之外咧，側邊嘅淋巴或者佢嗰邊譬如右肺腫瘤，右邊肺嘅淋巴都有受到影響。我哋就叫做第二期啦。咁若果係已經個淋巴嘅擴散已經去到肺部嘅另外一邊，即係譬如有右邊嘅腫瘤，個淋巴已經去到兩個肺中間，或者去咗對面肺嘅淋巴呢，我哋呢就通常叫做第三期。咁如果離開咗已經擴散咗，離開咗個肺嘅話呢，或離開咗胸腔嘅話呢，我哋通常呢都係講係第四期㗎啦。咁就係頭先所謂好常見大家聽到嘅所謂有肺積水啦咁樣樣。咁點解要分期呢？咁樣樣分類分期就係其實呢，我哋簡單啲講就係肺癌呢喺我哋拎去做病理分析嘅時候呢，病理科睇顯微鏡會話俾我哋聽個癌細胞究竟係屬於所謂非小細胞或者小細胞肺癌。咁當然小細胞肺癌呢係而家相對比較非小細胞係少嘅。通常我哋講緊見到而家流行嘅呢都係非小細胞肺癌，非即係唔係啦，即係唔係少咁解啦。咁非小細胞肺癌呢，其實呢入邊仲可以再分類。咁你可能大家聽過有幾類非小細胞肺癌裏邊，最常聽到嘅就係所謂肺腺癌。肺腺癌呢，腺係腺體個腺，汗腺個腺。咁所以咧呢個係最常見。咁當然咧，亦都有喺非小細胞肺癌裏邊，除咗腺細胞肺癌之外咧，仲有鱗片細胞肺癌啦。鱗片即係好似啲魚鱗嘅排列咁解。咁我哋分咗呢啲肺癌嘅細胞之後咧，跟住咧就係同頭先大家所講嘅 TNM 嘅期數出嚟，究竟佢係第一、第二、第三定係第四期呢？咁若果係屬於好早期嘅，咁我哋通常咧真係會建議佢做手術嘅。如果係屬於所謂局部中期或者局部晚期嗰啲呢，即係第二、第三期嗰啲呢，我哋咧都會希望盡量得嘅話咧，盡量用手術切除嘅方法。若果做唔到手術或者唔可以即時做手術嘅話咧，我哋就會希望睇下會唔會用化療加呢個藥物治療嘅方法。咁若果唔好彩發現嘅時候係所謂第四期或者晚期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唔可以，因為已經擴散咗離開咗個肺咧，咁局部嘅手術通常係不能將個病移除，咁就唯有係用一啲系統性嘅治療，包括我一陣間會同大家講嘅化療或者標靶藥物治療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歸類起上嚟咧，大家聽過嘅治療咧，就係主要有呢幾種。手術切除係通常係俾早期嘅，放射治療咁通常係俾啲局部嘅地方嘅。咁仲有化學治療呢，就係通常係擴散咗。咁仲有而家呢，有更新嘅生物治療，包括咗啲標靶治療啊、免疫治療啊，咁同埋呢，大家將來可能好快會聽得到有一啲所謂叫做 ADC 藥物。呢啲 ADC 藥物呢，就係啲腫瘤嘅抗體同埋藥物混合劑。咁佢有一個好特別嘅方案呢，就係佢識得認啲腫瘤嘅細胞呢，佢係去到腫瘤入邊呢先至放嗰隻抗癌藥出嚟嘅。咁另外仲有啲雙特異抗體，咁亦都係我哋做緊好多臨床研究當中呢，暫時係未完全推出市場嘅。咁但係呢，大家將來可能有機會聽到㗎啦。咁講咗咁多呢，其實呢，若果我哋逐樣睇啦，咁你就手術，若果係可以嘅話，盡量都係希望早期嘅話呢，就用切除嘅方法。咁大家可能聽過呢，就係而家最常做嘅呢，
唔係呢3樣。大家都會聽過咧，可能叫做微創手術。咁微創手術咧，其實咧外科醫生咧就係藉住一個微創方式咧去做大家見到個熒光幕嘅左手邊就係呢個叫做微創肺葉切除。咁咧就喺咁嘅情況咧，其實咧呢個係現在最常用嘅方法。咁但係咧，亦都有一啲情況，若果適合嘅話咧，我哋外科醫生咧有陣時會考慮，希望盡量保存多一啲可以肺功能，保存多一啲肺組織。咁所以咧，大家見到喺熒光幕右邊咧有啲所謂楔形手術，又或者所謂肺小結切除嘅手術，咁呢個咧就係希望盡量保留多一啲正常嘅肺組織，保留多一啲正常嘅肺功能。咁但係咧呢個咧係真係要外科醫生睇過係適合先至可以做㗎。咁你就呢啲所謂楔形手術咧個字就好似好深，但係其實咧我哋通常解俾啲病人聽咧都係其實好似切一塊橙咁樣樣，即係好似喺個肺部咧切咗一個三角形，好似切一塊橙出嚟咁。而嗰塊橙入邊咧就應該係保留裏邊係移除咗嗰個肺腫瘤。咁呢個就係所謂楔形手術。咁我哋現在咧都甚少用呢個全肺切除㗎啦。我哋都好希望盡量保留到呢個有功能嘅肺組織俾病人往後個生活㗎。好啦，咁除咗肺，如果做唔到手術，咁做唔到手術之後咧，我哋開始發覺咧，若果我哋要用一啲系統性嘅治療，包括化療啊、呢個標靶治療啊咁樣咧，你就會發覺咧，其實咧點解我哋會咁樣用咧？就係因為咧，我哋近年咧發覺咧，我哋東方人、亞洲人咧嘅肺癌咧同西方人有啲唔同嘅。咁咧就係裏邊咧會比較容易揾到一啲肺癌嘅標靶基因，咁或者好常聽到、最常聽到大家聽到嗰隻咧就叫 EGFR。咁一陣間又會同大家講啦，就係因為咧喺個肺腫瘤入邊咧，我哋發現到如果有呢啲標靶基因嘅話咧，佢哋對相應嘅標靶藥咧係有相對好嘅療效嘅。咁所以咧，其實咧呢啲就係而家我哋手上可以應用，已經喺市場上可以要嚟醫治病人嘅唔同標靶基因。譬如你發現到有 EGFR， 咁就可以考慮用 EGFR 嘅標靶藥啦。咁當然 EGFR 嘅基因突變咧都有唔同款式嘅。譬如咧，我哋咧發覺咧喺 EGFR 個基因入邊，而家第一行大家發覺入邊有第18至到第21段基因嘅標靶咧，其實係相對係會比較對隻藥係會有好嘅反應嘅。咁但係咧，亦都有其他嘅EGFR 基因嘅突變咧，譬如講緊第二行 T790M。呢一隻咧，若果佢係出現抗藥性嘅時候咧，有機會見到呢一隻基因咧，咁就要轉藥啦咁樣。咁所以咧，亦都有其他比較少見嘅基因，但係唔係冇嘅喎。咁咧就我哋亦都喺臨床上咧見到有啲，譬如大家數落去咧，見到有 ALK 啊，有KRAS 啊呢啲基因咧，間唔中我哋都會見到。咁而家咧已經有相應嘅標靶藥㗎啦。咁最常見咧都係 EGFR。咁 EGFR 咧，其實咧我哋就發覺咧，就係當有呢隻基因變化嘅時候咧，嗰個癌細胞有呢個基因變化，佢個表面咧係容易接受到呢一啲 EGFR 嘅物質。咁如果我哋用一隻藥去阻止呢一隻EGFR 嘅受體喺個腫瘤細胞嘅表面咧，我哋發覺咧係可以減少佢生長嘅機會。咁所以點解咧？就係頭先講咧，若果我哋發現喺個驗到嗰隻腫瘤嘅細胞裏邊嗰個喺個 EGFR 嘅基因第18至到第21段，尤其是第19同埋第21段咧，係最對呢啲標靶藥咧係最敏感嘅。咁所以若果發現到有第19同埋第21段嘅 EGFR 標靶基因咧，通常醫生都會建議咧，盡早用標靶藥㗎啦。咁用得啱嘅話，其實係可以好有效嘅。但係咧，好有效嘅意思咧，就係佢好有明顯
嘅機會咧，幫你縮細個腫瘤。咁咧就但係咧，我哋咧甚少見到佢好似做手術咁幫你殲滅晒所有嘅。咁所以咧，若果係有療效嘅話咧，個療效係可以幫你控制個病情，縮細佢，而可以延長好耐嘅。咁咧就我哋講緊咧，見到啲病人咧係以年計嘅，即係縮咗之後可以即係保持嗰個療效。咁但係咧針冇兩頭利啦，標靶治療咧同我哋以前講緊化療個副作用係唔同嘅。咁化療或者大家有應用過，或者有親友用過，咁咧就化療咧、抗癌藥咧、吊針咧，通常咧都會嘔啊、甩頭髮啊咁樣樣。咁但係咧標靶藥咧就係另外一款嘅叫做副作用嘅。咁通常講緊咧就係啲皮膚出紅疹啊，好似後生出暗瘡咁嘅。咁咧就又或者肚唔舒服啊咁樣樣。咁又或者咧有啲罕見嘅副作用咧，我哋叫間質性肺炎。咁咧就呢個係比較少見，但係咧如果一出呢個副作用，呢個間質性肺炎咧，即係自身性免疫一啲藥物性嘅肺炎咧，其實係可以好嚴重嘅。咁呢個就係臨床嘅相，大家見到用咗之後好似出暗瘡咁嘅有陣時。咁有陣時咧出得緊要，如果喺個口腔入邊出咧，好似生飛滋咁樣，咁都幾辛苦㗎，即係阻住食嘢啊，食嘢嘅時候痛啊，又或者咧啲指甲邊有發炎、腫起、脹起發炎咁樣樣，咁呢啲都係常見嘅標靶藥嘅副作用嚟㗎。咁除咗 EGFR 咧，有第二款㗎噃，咁咧就有所謂 ALK 或者講緊我哋叫做 ROS1、ROS1。咁咧就呢個咧就唔係基因突變嚟嘅，呢個咧係喺嗰個基因唔係因為佢自己有變化，而係因為咧佢嗰個癌細胞嘅腫瘤入邊個染色體調錯位，咁調錯位之後咧呢隻 ALK gene 咧就黐咗落去第二隻基因嗰度，咁咧佢個功能咧就會唔同咗，咁咧就會影響嗰個腫瘤咧係容易生長嘅。咁所以咧若果有藥物可以撳住呢隻基因嘅變化咧，咁咧就又可以幫助嗰個病情控制好嗰個腫瘤嘅生長。咁咧就所以咧大家咧亦都常聽到我哋啲醫生話點解要攞組織咧咁樣樣。咁其實咧除咗驗基因之外咧，我哋而家咧亦都可以透過嗰個腫瘤個組織嘅切片咧去染色，去睇到究竟佢係咪有機會係有呢隻ALK 嘅變化。好，咁咧就咁，所以咧其實咧就住呢個情況咧，我哋呼吸科醫生啊或者腫瘤科醫生好多時咧就係就算病人用咗治療之後咧，我哋都要定期翻嚟睇究竟照肺有冇進步啦。咁有陣時可能要複照氣管鏡睇下個腫瘤有冇縮細，或者若果用咗一隻標靶藥之後發覺療效唔係好理想喎，咁樣樣，咁有陣時咧可能咧就要再攞組織再入去做氣管鏡，咁睇下其實會唔會治療當中嗰個肺組織已經個肺癌嘅組織已經起咗變化，或者有陣時醫下出咗第二隻標靶基因出嚟咧咁樣樣。咁好多時咧我哋都會做一啲叫做複雜啲嘅掃描，包括電腦掃描啦。正電子或者正電子電腦雙容掃描，咁而家都好流行㗎啦。好多時大家都聽過叫 PET-CT、PET-CT 咁樣樣。咁呢個咧其實係幫我哋評估究竟整體嚟講用咗藥治療之後個病嘅變化好唔好啦咁樣樣。咁再者就係現在咧，而家大家都可能聽到喺血都驗到啦，唔使一定喺個腫瘤度驗啦咁樣樣。呢個係我哋會講咧，就係大部分時間都係正確嘅。咁咧就因為咧呢個咧要睇緊究竟嗰個腫瘤究竟有冇將佢嗰啲腫瘤基因或者標靶基因放出去血液嗰度，唔係隻腫瘤都會㗎噃。咁但係如果你驗到咧，
咁即係話有啦咁樣。咁所以點解有陣時係一啲腫瘤好難攞嘅、好細個嘅，咁咧就話醫生咧就會提議會唔會用血液去探測。咁而家血液咧都唔係淨係探到 EGFR 噶啦，已經可以大部分嘅基因咧都可以驗得到。最緊要就係個腫瘤係會放嘅，OK？咁但係唔係個個腫瘤都會放嘅。咁所以咧就如果有需要嘅話咧，係值得一試睇下會唔會驗得到，因為咧係一個非侵入性嘅檢查，驗血都可以做到㗎啦。咁仲有咧，大家常遇到嘅問題咧，就係若果個腫瘤治療唔聽話嘅話咧，有陣時咧我哋會擔心會唔會有抗藥性咧咁樣。咁所以咧，我哋有陣時咧又會再攞組織去睇下有冇啲新轉咗嘅標靶基因出，譬如講緊 T790M 啊咁樣，咁咧就可能要轉標靶藥㗎啦。好，咁咧就跟住咧就仲有一樣大家成日都聽到叫免疫治療。咁免疫治療咧就係其實咧佢咧係希望咧將腫瘤同埋白血球中間嗰個通路咧嗰個聯繫咧係打斷。咁即係話咧，腫瘤咧其實咧，我哋覺得有陣時有啲腫瘤係幾叻嘅，佢會呃到個白血球，個白血球咧係唔認得佢係一個腫瘤，唔識得走去攻擊佢嘅。咁但係如果我哋咗，我哋阻止咗呢個腫瘤去通知呢個白血球話我唔係腫瘤，咁咧個白血球咧有機會識得走去攻擊呢個腫瘤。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免疫療法。咁免疫療法咧而家咧好多時係同呢個化療一齊應用嘅。咁大家會見到咧就係講緊同化療一齊應用嘅時候咧，我哋好多時醫生會同你講要 check 乜嘢咧，就係 check 個 PDL1。咁啊 PDL1 就喺個腫瘤上邊咧一個腫瘤嘅表達。如果呢個蛋白 PDL1 蛋白係高嘅話咧，好似啲標靶藥咁咧，對免疫治療嘅反應咧應該係有相當喺度嘅。咁但係咧又係啦，免疫治療咧又有另一款副作用。咁咧就唔係化療嘅副作用，唔係標靶藥嘅副作用。咁咧用咗免疫治療之後咧，最常見嘅副作用咧就係攰賴賴。咁咧就好多病人用咗之後都覺得好攰嘅。咁同埋咧就有機會咧佢會干擾得到個身體嘅內分泌系統，有陣時咧會有皮質醇舊嘅情況出現，又或者咧好似啲標靶藥咁咧，佢有機會影響個肺部出現啲免疫性肺炎出現嘅。咁但係如果用得到冇副作用嘅話咧，其實咧亦都可以有好好嘅療效嘅。咁所以咧呢度咧就係一個俾大家參考，就係點解我哋要做咁多呢啲基因嘅測試咧咁樣。咁主要咧就係我哋睇緊有冇相應啱嘅標靶藥或者免疫治療或者各方面其他嘅治療係適合個患者可以做到一個好嘅方案啦。嗱，講咗咁耐治療咧，最後咧我就會同大家講，我哋希望咧做多啲預防嘅工作，就係咧近年外國咧已經做咗好多研究咧，就係咧用低劑量電腦掃描，即係咧英文叫 LDCT 嘅電腦掃描咧，去篩查啲冇癌症嘅病人，咁咧就係出嚟咧就發覺咧有機會揾到好多早期嘅肺癌，咁咧就揾到早期嘅肺癌嘅好處咧就係可以完全切除啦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頭先亦都約略同大家提過啦。咁我哋咧其實咧香港大學我哋呼吸科而家咧亦都做緊兩個並行嘅肺癌篩查嘅項目。咁係研究項目嚟嘅。咁咧就一個咧就係對準啲年齡適合嘅吸煙人士。咁咧因為始終吸煙人士咧，我哋都係好擔心係即係佢哋係肺癌嘅高危患者。咁第二個項目咧，我哋就係對準嗰啲曾經有屋企人家屬裏邊直系親屬有肺癌嘅朋友，咁咧佢哋自己唔需要有肺癌嘅，咁咧但係咧屋企人有試過咧，咁而條件適合嘅話就可以參加㗎啦。咁呢個研究已經進行當中㗎啦，咁咧就中期報告亦都發表咗㗎啦。咁咧我哋亦都揾到同外國相類似嘅肺癌嘅數目咁樣，咁咧就同埋咧揾到呢啲肺癌早期出嚟咧係可以有機會及早根治嘅。
咁以至到咧，我哋肺癌咧，其實咧，我哋亦都篩查到好多唔知係咪肺癌嘅肺結節出嚟。咁而家咧越嚟越多喺我哋呼吸科門診咧，大家都會聽到有啲人有個肺結節，都唔知係咪肺癌。咁但係咧，大部分亦都唔一定係，所以咧就喺我哋肺科門診裏邊咧，就係跟進當中嘅咁樣樣。咁因為咧呢啲肺結節咧，你即時好難判別佢係癌抑或唔係，佢個腫瘤特性係點樣樣，係需要時間跟進嘅。咁呢啲時間咧就係攞嚟究竟我哋睇究竟有冇變化啦，佢個特性係點樣樣啦，從而我哋呼吸科需唔需要做組織檢查同埋跟進嘅。咁所以咧喺呢度亦都即係多謝大家，就係希望今日同大家分享咗我哋做肺癌嘅診斷啦。咁同埋咧就係肺癌唔同嘅治療方式。咁咧就同埋咧我哋而家進行緊嘅篩查項目。咁最緊要最後一句咧就係食緊煙嘅朋友，屋企人食緊煙嘅朋友一定要戒煙。OK， 唔係淨係講緊傳統煙，包括電子煙同埋新型煙。咁喺呢度希望大家若果有適合嘅親友，亦都可以介紹嚟。我哋有資料喺度，或者俾咗大家可以參加，條件啱嘅話咧，就係我哋個肺癌篩查項目。咁咧就喺呢度多謝大家。